啊，相信呢一場咧咁多支隊都得個博作可以做嘅。冇錯，啱啱聽到比賽聲開始咗啦。咁啊，暫時見到咧係4號線道榮利集團美健合作社個起步咧都幾有優勢啊！咁啊，見到黑色衫嘅隊伍鼓手都落足力喎，希望有個好嘅節拍，大家跟齊啲，喺個起步都領先多少少，心態上會比較好啦，係嘛？係咁啊，譬如可能睇女子啦，咁你見到其實佢哋其實你睇到佢哋每一條龍舟隊啦，其實都會有自己各自嘅節奏喺度。見到而家靠近鏡頭呢邊1號航道 Bamis International， 佢哋嗰個蛙法策略咧都好似係將個蛙幅啦每一掌實淨啲，拉開啲個距離啊！因為其實500米嘅距離咧，即係其實未必係所有隊伍都可以由頭去到尾都係一個好快嘅高頻，咁所以其實中間嗰個開大嘅頻咧係好關鍵嘅。我成日都講就係你中間嗰個開大嘅頻，你嘅力量齊唔齊，力量大唔大，就係嗰個500米嘅一個關鍵位。你見到5號航道 Down Underdogs。係運動比賽場上邊見到 underdogs 咧，就覺得係啲比較弱啲嘅隊伍，但係見佢哋啦，個個都咬實牙關啦，真係多唔多樣啊！暫時而家5號航道 down underdogs 咧都幾有領先嘅優勢喎，咁啊都大約出差唔多成條龍咁滯啊！咁啊正正就係符合翻我頭先講嘅嘢啦，佢哋唔會用一個太快嘅獎牌，其實佢哋都係一板一板咁樣拉，但係佢哋勝在咧個整合度高喎，夠齊，每一下發力咧都係幫手推進到條龍舟。咁啊睇下紅波呢一度咧會唔會加速去埋個尾啦？因為呢場準決賽啦，得一個晉級名額嘅，咁要首名衝刺先可以躋身到之後3點半左右嘅決賽項目啊！咁我見到佢哋而家有一條龍嘅優勢喺度啦，其實佢哋都保守咁樣可以衝到線嘅啦。哇！2分28秒77嘅完成時間啊！其他隊伍都希望盡力做埋最後嘅呢個衝刺爆發啦，都係對自己嘅一個好好交代啊！畢竟期待咗1年先嚟到呢一個咁靚嘅比賽場地嘛。始終都係要盡力嘅。即刻唞啖大氣先，拍拍隊友膊頭啊！做得好啊！呢個就係龍舟其中一個好玩嘅地方，即係完成咗賽事，完成咗訓練，大家都互相支持大家嘅。係咩？尋日我哋見到有啲咧都好激昂嘅喎，一完成咗之後企起身。